弟兄姊妹平安，我哋咧嚟到分享主門徒手冊，咁咧繼續去講教義啦。咁啊，今日應該有充裕啲嘅時間啦。咁啊，講到咧，再一次咧就重複翻上一次呢一個 PowerPoint 啦。講到教會嘅增長同埋擴展咧，唔應該變成咧大樹一般嘅集團嚟嘅。咁啊，琴日咧就即係時間上咧係驚住唔夠啦，所以就冇好詳細講啦。咁啊，後嚟發現唔係喎，原來即係有時間啊，亦都應該詳細講下。所以咧都係覺得應該要好好地慢慢講啊。雖然咧唔想話拖得太長啊，咁但係即係經過即係咁樣反覆去斟酌下咧，都應該係詳細講好啲嘅。諗啊，聖經咧就有一個嘅天國比喻，咁啊講到咧一粒好細粒嘅芥菜種咧，佢就變咗一棵大樹噶嘛。咁啊之前我哋都講咗啦，有睇過噶。咁啊我哋而家咧就係喺度咧再溫習。咁啊，其實咧，我哋教會對於呢一個芥菜種變咗大樹咧，覺得係一件唔好事嘅喎。啊，覺得係一種質嘅改變啊，係嘛？即係菜嚟噶嘛，點會變一棵樹嘅咧？咁樣。咁所以我哋認為呢一種嘅增長係唔好嘅，好多問題嘅，會帶嚟咧有嗰啲嘅惡者咧係走晒嚟教會嗰度嘅。好似個比喻嗰度講咧，天空嗰啲飛鳥咧，代表嗰啲惡者咧，走晒嚟教會嗰度，喺教會裏面嘅。咁啊，亦都會令到教會呢一個無酵餅咧，變咗有序酵嘅。所以咧，我哋就話教會嘅增長同擴展咧，唔應該變成大樹咁樣嘅集團啦。咁啊，但係要增長㗎，要擴展嘅。不過咧，就係一個一個咧自立嘅教會啦，咁啊生養眾多，遍滿地面。咁啊自立嘅過程咧，最初梗係 BB 教會啊嘛，新生新拓展噶嘛，係咪？咁咧就應該由佢嘅母會咧去監護啦，即係好似個小朋友需要有監護人咁咯，係嘛？咁或者咧係由個創會嗰個牧者咧，好好地去監護啦。所以創會牧者同嗰個教會之間咧，係真係有一個好緊密好特別嘅關係嘅。啊，咁有啲咧嘅教會創立咧，就係由一位創會嘅牧者咁樣咧，就係由零開始啦。咁有啲咧就係母會咧去拓展出嚟嘅。咁無論點同創會嘅牧者或者同咧創立佢哋嘅母會咧，係應該喺初期咧係接受監護啦。後嚟大個啦，離開呢個母會啦，啊，咁能夠成為自立教會啦，咁應該都係對嗰個母會咧，同埋嗰個創會嘅牧者咧，有一份特別嘅親密嘅感情關係嘅。自立嘅話咧，就要喺三方面喎。信仰第一方面咧，行政咧同埋財務三方面咧，都係自立嘅。自己咧向上帝負責啦。新生嘅自立教會同母會之間咁應該頭先都講咗啦，係保持嗰個咧彼此相愛嘅關係，合一交通而且有一份特別嘅親密感情嘅。講到我哋嘅使命啦，我哋嘅使命咧，當然係聖經裏面嘅大使命啦。咁呢個大使命咧，佢係有一個一個步驟㗎。第一個步驟咧，要培養個別嘅人認信福音，做基督徒啊。咁
一個真嘅基督徒咧，就係主嘅門徒嚟噶。咁啊，呢個第一點啦，為咗咧主咧去得人。咁然之後咧，我將呢啲人咧就連結扎根喺教會咧，咁就建立咗教會啦。建立教會係第二步嚟噶噃。第三步咧就係按照基督嘅指示咧嚟到教導佢哋，因為咧帶人做主嘅門徒，使佢哋受浸，成為教會裏面咧堅實嘅成員之外咧，應該係之後咧係要凡係主所吩咐嘅都教導佢遵守啊嘛，係嘛？咁所以去到第三就係話咧，按照基督嘅指示嚟到教導、指導同埋差派呢啲信徒咧，咁希望做到代代傳承呢個使命。但係使命咧唔係某一個人能夠完成，亦都唔係某一個單一嘅教會可以完成，亦都唔係某一代人可以完成嘅。我哋係需要咧，大家參與，然之後一齊去完成，而且咧要係代代咧去傳承。咁需要最少咧，就算你做得最快咧，可能都要4代5代先完成啦，係嘛？咁如果稍為咧做得慢啲咧，就要更多嘅世代去傳承啦。咁我哋唔認為咧呢個嘅次序大使命呢個次序咧可以被逆轉嘅，唔可以調翻轉嘅，一定要按呢個次序嘅。咁因為係主耶穌教我哋呢個次序嘅，係嘛？我哋認為咧，各個自立嘅教會咧，擁有絕對嘅自治權，即係參與大使命嘅時候，大家咧係擁有絕對嘅自治權，唔係話我係參與大使命咧，咁於是乎咧 A 教會咧就話我而家咧就要管住你 B 教會咁樣啦。咁其實唔係嘅，大家各自獨立嘅教會咧，應該係各自咧向上帝負責，一齊嚟到參與大使命。各個自立嘅教會唔受任何個人咧，或者係組織等級嘅干涉嘅，而且教會當中咧，唯一真正嘅主咧係基督，而基督咧係藉着聖靈嚟到管治教會。咁所以咧，各個自立嘅教會咧，應該根據聖經喺辯證信仰嗰方面，同埋促進福音呢方面，自己要去決定應該點樣去同其他教會同工啦。每個教會喺同工嘅方式同埋成效嘅衡量上面咧，都係具備自己獨有同埋唯一嘅判斷權利嘅。即係人哋又冇權去判斷A 教會冇權去判斷 B 教會咁樣做啱唔啱做得個成效好唔好咁樣嘅。咁我哋唔好去咁樣去干涉或者論斷啦。大家各自咧向上帝負責啊嘛，係嘛？咁每個教會喺佢嘅所有成員、政策、行政、紀律同埋仁慈等等嘅事情上面咧，仁慈咧就係講緊一啲有弟兄姊妹有需要咧，我哋咧就會去幫助咁我哋話點樣幫咁樣各方面咧我哋咧無論係對於所有嘅成員嘅人事嗰方面咧，教會嘅政策嗰方面咧，教會個實施嘅行政上面咧，紀律咧，或者呢啲慈惠仁慈嘅事情上面咧，每一個自立嘅教會咧，自己有最終嘅決定權嘅。咁呢度咧就係希望咧講得清楚啲咧，就係話我哋一齊參與大使命，但係咧即係唔係一間教會做啊嘛，大家好多間教會一齊做。但係雖然係咁，但係咧參與大使命嘅教會咧，自己咧係獨立噶，免得我哋又連結咗咧，就變相咗變成一個大樹集團啦，明唔明啊？
啊。好，此外咧，基督耶穌咧喺另一個層面嘅意義上面咧，就喺個人基本使命呢個層面上面咧，託付咗我哋同一個大使命嘅喎。即係大使命咧，原來都係包括咗個人嘅基本嘅使命噶噃。天父上帝咧點樣差遣基督耶穌嚟到世上咧？基督咧亦都係照樣差天父所賜俾佢嘅12個門徒去世界上啦，係咪？咁而呢個差遣咧，就係照住基督耶穌喺地上特別賜下嘅新命令嘅方式咧去做嘅。咁呢個新命令嘅方式咧，就係叫我哋彼此相愛。佢即係主耶穌啦，點樣愛天父上帝賜俾佢嘅12個門徒咧？我哋要照住呢個樣板彼此相愛嘅。咁啊，呢個係一個層面呢個層面啊。咁因此咧，呢個差遣咧，同埋新命令咧，係一個門訓嚟嘅，而且咧代代傳承嘅大使命嚟嘅。所以大使命咧同新命令呢一個基本嘅使命咧，其實係即係連結埋一齊嘅。不過咧，我哋今日可能就冇辦法講得太詳細，因為呢個需要一個專題去講嘅。咁所以我哋講緊呢個服侍咧，講緊使命咧，所以咧我哋就講到呢度，同你溫習下。之前我都有提過，教會咧要去做呢個大使命，做到福音傳遍萬民，同埋得救嘅人數添滿為止咧，我哋先至完成呢個使命。咁簡單講啦，就係話我哋咧就係要參與大使命，使人做主嘅門徒。另外咧，我哋要知道參與呢個大使命咧，其實係包括咗我用包括呢個字好唔好咧？其實如果你做大使命嘅話咧，就一定要做埋新命令，可唔可以啊？你唔可以話我做大使命啊，但係我原來咧新命令係乜我都唔係好了解，有冇去做嘅？又或者冇將新命令咧當咗係你個人基本嘅使命嘅？因為新命令咧，如果你好細心去研究咧，佢就講到咧一個好重要、好重要嘅差遣，就係主耶穌話咧，成本新約聖經嘅總結咧，就係我呢個差遣啦。點差遣啊？嗱，我嚟到世界上，點樣去愛上帝賜俾我嘅人？咁你哋學我啦，學我咁樣去愛佢哋。我哋發覺呢一個主耶穌愛佢，上帝賜俾佢嘅人咧，其實係同我哋做門訓噶噃。主耶穌當時係用3年半咧，就幫咗12個人。咁所以我哋都學習噶，應該係咪用一段嘅時間咧，去幫即係12個之內啦。我哋冇主耶穌咁叻啦，係嘛？最少用3年半幫12個啦。或者我哋學生冇先生咁叻咧，我哋係咪可能要用5年咧嚟到幫可能係10個啦，係嘛？因為我哋冇先生咁叻噶嘛，係嘛？另外咧，我哋睇到主耶穌嘅榜樣咧，佢都係喺屋企喺家庭生活咧，用佢嘅生命影響生命咧。佢唔係將佢屋企嗰2個弟弟唔止2個啦，即係我哋講特別後嚟係喺聖經有記載嘅，喺出嚟影響喺教會裏面咧做一個非常之好嘅領袖嘅，亦都咧被聖靈使用咧寫成咗聖經嘅雅各啦，即係主耶穌個弟弟個名叫雅各，呢個名好 common 嘅。咁唔係咧彼得、雅各、約翰嗰個雅各主耶穌嘅弟弟雅各。咁另外一個咧就係主耶穌嘅弟弟猶大咁亦都唔係賣主耶穌嗰個猶大咁另外一個猶大。咁我哋見到咧主耶穌佢
唔需要用一個好正式嘅門訓嘅一個3年半呼召12個人，但係佢同時間佢喺家庭生活係佢嘅生命咧，係影響生命嘅喎。咁啊，後嚟咧，佢嘅弟弟雅各咧，同埋猶大，不過我哋講弟弟應該明啦，係嘛？啊，主耶穌係上帝獨生兒子啊，不過咧，上帝都安排咗主耶穌喺地上有一個家庭，咁啊，童貞女瑪利亞後嚟咧同約瑟生嘅啊，即係咁啊，都係稱為耶穌嘅弟弟啦，雅各同埋猶大。咁佢哋係被影響到咧，哇，犀利，係成為教會嘅領袖，甚至能夠寫到聖經，係嘛？咁啊，呢啲咧都係我哋個人嘅基本使命，即係我哋喺家庭裏面係應該影響到我哋嘅家人，同埋我哋咧亦都係應該要咧，用一段嘅時間帶一定嘅人咧去做主嘅門徒，啊，係用咁嘅方式咧。嚟到咧去做大使命㗎，啊，咁啊，所以就係呢一段嘅我哋喺教義裏面咧啊嘅一啲嘅資料，一啲嘅陳述啦，應該咁講啦，唔係資料，一啲嘅陳述啊。好啦，我哋講完㗎咯喎，咁開心啊！咁啊，主門徒手冊我哋叫做咧呢個系列咧就完成啦，上帝賜福俾大家。